上次咧就我們釘買唔到，我今日就特登打電話問咗佢，真係開我先至再嚟，咁咧就成功買到啦，好開心啊！有6件咁多，真係未必食到，不過我要試下。哇，好香喎！感覺咧油淋淋咁樣，我哋試下。好似好脆咁樣咯，但唔知好唔好食咧。咔咔聲喎，呢個我完全分唔到佢邊個係芫茜，邊一個係韭菜咯。而家應該試下先。呢個係芫茜嚟啊！佢個皮咧係半煎炸咁樣咯，咁係脆嘅。好香，最好食，唔錯。試埋呢個，即係呢個係芫茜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咧就應該係韭菜。試埋個韭菜先，我有一個韭菜。睇個樣咧就油淋淋咁樣嘅，試下。韭菜咧我都咬咗一啖，咁咧好香韭菜味嘅都幾好食啊！但係咧就真係幾油嘅，唔係講笑。如果食晒呢3件，哇，肥過肥師奶啊！真係都幾多菜嘅，係咯，OK 啦。